有個國家2年內去咗4次都唔厭。The award goes to 越南。次次嚟會安都會住同一間酒店。等我扮下呢度係自己屋企先。公眾泳池都好 chill 啊，仲有得打籃球添。第一站，會安古鎮法包皇后，話晒都係名店啊，人山人海啊。香噴噴嘅法包新鮮出爐，一個法包11蚊，一個椰青都係11蚊。我哋叫咗雜錦口味，超辣啊呢隻！唔落辣醬最好食，爆晒餡啊！呢間係抵食老字號，哇！你哋睇下，包羅萬有啊啲餡。飲杯越南咖啡先，呢個 outlook 好容易認啫。去得 The Huan Coffee 一定要坐露台位，打卡一流嘅 egg coffee， 仲有2隻都一樣好飲嘅 coconut coffee， 仲有 salted coffee。奶蓋係需要就咁食咗先。佢好似有啲檸檬嘅茶葉。真係好值得飲呢一個，佢唔會太甜，嗰啲回甘澀澀嘅味道，唔係齋朱古力粉咁少，超好飲，呢個係超好飲。下一站喺邊？喺你心度啦。冇啊，我冇答錯啊。好啦好啦，開估。咖啡店旁邊有個越南照相館啊，下晝5點人流比較多。港紙27蚊嚟計都算係咁。玩人力車記得帶遮，陽光猛烈同落雨都唔怕啦。會人口逼嘅，越南真係好正啊！呢一刻嘅寫意同放鬆，我會永遠都記住。除咗訂做衫，仲可以訂做鞋噶。Baby leather， 第一件事就揀咗個款先，跟住就揀想要嘅皮質，再揀埋啲車線。跟住就度尺啦。本人處女座，有啲潔癖，個地下好似有啲粒粒。咦？定係我啲老泥呢？呢對鞋呢，港紙200零蚊，訂做埋都真係其實質素幾唔錯，軟熟噶。佢個鞋底個型呢，都有回位，真係好收腳長。記得要講價，200幾蚊係講返嚟嘅。佢本身呢，就係話800幾萬，咁而家變咗700萬。下一站巴拿山。300幾蚊港紙一張門票，加多10幾蚊就有埋鋪飛喎，梗係要呢個 package 啦。我哋而家坐緊全球最長纜車，車程20分鐘，10分鐘開始越嚟越大霧。而家入到迷霧入邊呢，已經覺得溫度好似爭咗1到2度，所以大家記得着一件保暖嘅外套上嚟，同埋帶遮，有機會大霧就會有啲濕個頭，會有啲輕微嘅雨粉。越南地標佛手橋，過咗鏡都影唔到現場嘅壯觀同仙氣啊！記得 bookmark 呢個地方，現場感受下。我係夏娃，召喚阿當。漸變色嘅，下邊係雲層嚟噶。呢個 roller coaster 絕對值得玩啊！可以2個人咁樣坐喺度，中意較快較慢自己調。準備食晚飯，餓得滯去咗隔離鋪，點知中伏。水魚表示用50蚊買咗串有蟹有韌嘅牛，鋪飛就高質啦，又有氣氛又多嘢食揀。唉，食得太開心，最後先記得影 sorry。哇，咁快嚟到峴港啦！我住過咁多間呢，係覺得 Hyatt 最是正。
如果未來生咗2個小朋友，一家4口可以喺度度假，就呢世都冇遺憾啦。如果另一半唔使我推輪椅嘅話，正宗越南菜眼台間鋪好易揾嘅咋，喺漢江龍橋隔離，附近有粉紅天主教堂。咁我建議大家係早半個鐘到嘅，因為要排隊攞籌先入得。除咗食物同服務質素出名，呢度樓高3層都靚噶。呢度個粉係幾好食嘅，越南好少見咁大塊牛。菠蘿海鮮炒飯最 sharp， 反而呢個菜底海鮮米粉仲好食過個粉。呢個米紙卷係零渣嗰啲菜，越南傳統花生碎帶子。去埋隔離個漢市場先，嗱，快啲 cap 圖認住呢間啊！呢間店主最有禮貌，同埋都肯講價。呢隻幾好味嘅呢個芒果，呢個芒果乾都幾好食，仲有得試食添。呢個正啊，好 juicy 啊，呢個甜甜地。哇！新年快樂！新年快樂！認住啊，呢個牌子嘅高大杯啦。跟住轉右向住出口方向，發現埋呢間好嘢。記住手信係要喺呢度買嘅，好食嗰啲呢，機場唔會有嘅。粟米同醬油脆餅都好味。Baby， 我哋而家去食一間法國餐廳，叫做 Le Comptoir 啊。期待，因為越南呢係一定要食法國餐嘅，聽聞就會平啲咯。法國曾經統治過越南，呢度有好多越南嘅餐廳呢，如果做法國菜呢，都係好出色嘅，所以就見網上評論呢一間都幾好。我之前都食過呢間幾好食，咁就都1年前食啦，睇下而家 keep 唔 keep 得到水準先。我係想講呢，呢度啲司機車速40至50，大家係啦，即係想休閒嘅係絕對有到俾你嘅，呢度嘅交通。記得早2-3日 book 咗先嚟啊，好爆㗎呢度。咁就基本款7道菜啦，記得預留3小時食嘢啊！我哋而家咁樣唔嗌酒呢，就平均600蚊港紙一位，香港平均2500蚊一位喎，平太多了吧？非一般好味嘅牛肉乾醬，有啲檸檬汁，真係 refreshing 呢個。啱啱呢，阿 chef 就俾咗呢嚿包啊！咁你可以將呢個飲 jam。由於咧等下一道菜咧都要啲時間，我哋又飽飽地。想講個笑話俾大家聽，即係你唔使答我，因為我自己睇完都自己答唔到自己，所以想問下大家，太陽住喺邊呀？俾3秒你諗。咁快咩？諗唔到，我開估咯，肯定冇人估到啦。太陽穴。俾幾多吹？9個，10分滿分。佢仲要講埋唔應該講嗰句，我覺得呢個最好笑。佢啲松露味咧係慢慢一浸好輕咁樣滲出嚟，即係唔係一嚟一紮咁樣供出嚟嗰啲。同個魚咧就相映成趣，幫佢取個名溫柔但具攻擊性。哇！咩事啊？點啊？哇！我想講咧，我1年前嚟過啦。我記得上次我同我屋企人好似都係坐呢一個位，因為嗰陣我阿媽生日。Welcome back， 真係感動啊！呢單嘢，我覺得仲感動過啲 Happy Birthday 啊、Happy Anniversary 啊呢啲行嘢，即係真心去付出俾啲客嘅，就睇得出食得出嘅。嚟了！你哋最期待嘅越南河粉 to Hanoi。
見唔見到我呢個頭啊？呢個頭再加埋呢個咁正宗嘅越南發音，大家就知道我喺度扮緊啲越南妹啦。大家覺得似唔似呢？佢個表情似啊似啊！喺等緊菜嘅時候，順道同大家傾下偈啦。咁我發現一路行呢，去到邊度都會見到韓國人嘅身影啊。咁我上網 check 下點解會咁樣呢？咁啊，原來喺2000年開始，韓國嘅大企業咧，例如三星啊、樂天啊，呢啲都重本投資喺越南嘅。咁所以就會見到好多呢度嘅幫佢哋做嘢嘅人員啦，同埋有啲工廠啊 set 喺度咁樣咯。直情見到啲 menu 咧都會有韓文字嘅，同埋啲sales 有啲都會識講韓文啊。呢度嘅 setting 咧係對住個馬路嘅，地道啊！食個雞肉飯。越南啲河粉係連些不同嘅，爽口又掛湯，最緊要係啲湯頭有魚露同9層塔香。半斤半肉牛肉粉咧，我覺得更加好食嘅，仲多料啲添。我最中意佢呢一啲河粉係熱辣辣點樣上菜，不過就唔好似我咁啦，六親不認。粉質好爽滑啦，14蚊碗咋喎，怪唔知本地人都滿座啦。嗱，啲雞肉雖然係細塊啲同埋唔太滑啦，但係好有雞味啊！咁食粉嘅常識嘅當然係成盤9層塔要落晒去啦，加啲辣椒再落埋半隻青檸啦。兜粉食咗一半，好抽氣啲葉啊，染埋好大陣草青味，野味啊！當晚喺酒店睇埋煙火表演，心滿意足。向各位隆重介紹，淨係食米芝蓮嘅女朋友都會中意食嘅大排檔，因為佢都係米芝蓮。進入一條又長又窄嘅小巷，中途路過呢一間咧，記得買啲鹹嘅米紙啊，煮咩都好食嘅。柳暗花明又一村，邊度嚟㗎呢度？板燒把檔，米芝蓮大排檔，好多人des呢，唔飲等於冇嚟過越南嘅粟米奶麵啊！喂，唔使睇 menu 啦，一定夠錢俾啊！超濃郁又唔會肚屙嘅沙爹醬。室內大排檔，豬肉串胡椒味太重，唔使叫。就係呢一隻啦，呢隻係超好飲嘅粟米奶啊，入口滑到好似啫喱咁樣 ，very nice。主角駕到，招牌越南煎餅。而家係包好咗嘅狀態啦，咁啊要一啖食咗落去㗎。青瓜同埋個石榴咧，係減輕咗個油膩同埋嗰個脆口咧，再加埋呢個鹹嘅米紙咧，我覺得係一個100分嘅配搭。個重點係呢度有成4塊煎餅20蚊，即係我哋兩個一人10蚊，咁就搞掂啦。咁你哋加埋呢個粟米奶咧，都好平嘅啫，真係超好味，係非常之值得嚟試。我見呢度除咗旅客咧，因為本地人都有唔少啊，咁啊好值得嚟試嘅一個米芝蓮大排檔。仲有啲嗰啲沙爹醬咧，即係唔係香港食開嗰啲油感重，佢係肉味比較重嘅沙爹汁。咁呢度係一個好真係非常之值得試嘅，又乾淨衛生，不過個地下油咗少少嘅大排檔，仲有米芝蓮，我覺得佢真係實至名歸咯。最後一日做 gym， 睇緊呢條片嘅你都記得做 gym 啊！去得越南點可以錯過 BLG 球場打歌法？打得好，good 瓜；打得唔好，eat banana。記得玩埋椰子船同匯安古鎮樓上咖啡打卡。今次嘅旅程圓滿結束，下次想同我眼睛去邊度旅行呢？留言話俾我知啦！如果你都中意我影片，幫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！下條片見。